Heidi 余曉彤，咁今次係第一次參加呢個潑水節嘅，咁我知道往年咧其實都係即係超級熱鬧啦，咁亦都因為疫症咧停咗幾年啦，咁所以今年咧係再搞翻呢個潑水節咧，其實係好開心啊，因為我自己都好多年冇去泰國，咁所以今日咧喺頭先開幕禮嘅時候都感受咗好多呢個泰國嘅氣氛啦，即係睇泰拳啊，有好多泰國嘅舞蹈啊，咁所以好有幸咧。即係獲大會邀請咧，就參加咗呢一個市集，就可以 promote 下我自己啱啱出咗嘅呢一支海洋友善防曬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我自己就係一個好中意海洋嘅人啦。咁我自己覺得防曬其實同泰國係好有即係好有聯繫嘅，因為泰國你知道大家去泰國嘅話都係超級熱啦，一定要搽防曬啦。咁所以喺用防曬嘅時候，我都希望俾一個新嘅信息大家，就係會有一個新嘅態度咧，就係除咗我哋搽防曬之外，亦都有一個保護呢個地球嘅意識，因為始終其實地球你見到，尤其是呢段時間越嚟越熱啦，咁亦都係因為地球受到污染、受到破壞啦。咁海洋其實係一個不可或缺嘅一個元素，咁所以我自己潛咗16年水，睇住個海洋越嚟越污染，亦都好心痛係。咦，大家可能都未意識到嗰個嚴重性，咁好希望就係除咗平時去執垃圾啊，去清鬼網啊，喺前線做多啲 action 嘅活動之外，其實都好希望係喺日常生活裏面滲透咯。咁今次做咗呢支防曬，其實係好開心，因為真係同咗一個自己好有信心保證嘅一個 formulator 啦，咁就去合作就做咗呢一支物理性防曬。咁我哋都係推行就係講緊呢個 skin safe reef safe， 咁就係希望喺對我哋皮膚上面有一個無害嘅成分之外，亦都係對地球有一個好好嘅關注。係會啊會啊，其實我哋陸陸續續都有好多活動嘅，咁我自己都 keep 住去清理呢個海底嘅垃圾啦，咁亦都因為咧清呢個海底垃圾咧，啱啱嘅上幾個星期就去咗長洲度清鬼網，咁就啱啱俾個水母炸到，係，咁跟住所以呢排嘅手咧都係受住傷咁樣，咁都會有好多活動咯，其實即係喺海洋方面，其實同好多學校啊，或者係好多機構啊，甚至乎係講座啊，咁嚟緊都會參與一個新加坡嘅講座，咁亦都諗緊會唔會飛到過去啦。如果真係飛唔到過去，都希望係用 Zoom 嘅形式去同大家見面啦。咁所以我諗喺海洋問題或者海洋活動上面，我都希望不遺餘力嘅。咁所以希望大家會中意呢個小小嘅產品啦。係因為我好想講呢支防曬咧。自己真係嘔心瀝血，除咗喺嗰個即係 formulator 上面做咗好多呢個功夫之外咧，其實最自己最開心最開心係個盒同埋個樽咧，其實我哋都係用咗一個海洋垃圾回收再做嘅，咁亦都有一個重組嘅作用啦。咁我哋都揀咗喺香港生產，係因為希望減低呢個碳足跡咯，即係唔係一定淨係外國的貨品才是有質素，香港自己本地生產都可以很有質素，也是減低飛過來的碳消耗，所以很多東西都是希望在一個環保的角度去令大家關注這件事。